海下嗰邊啊，見到藍蛇尖水針啊，今日好多人斟水啊。好啦，我哋開餐啦，有條法國獎賞喺度。到咗石屋山啦，見到呢個發射站啦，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數到幾條蛇喺呢度？我係劉比利啊，今日身處喺沙田嘅，咁我哋今日入西貢啊，搭289R。好啦，我哋落車啦，搭咗45分鐘啦，喺呢個沙田289R度啊。落咗車呢個北潭亞圍咧，就去一個洗手間先。呢個洗手間比較完善啲啊，有水汽水賣啊。今日都好多人咯，今日年初三去呢個洗手間啊，哇，好多人㗎嘛，咩水針啊，今日好多人斟水啊，都好厲害啊。樽裝賣晒，紙包仲對面啦。我哋今日去石屋山啊，我哋過去啦呢邊啊，咁有狗狗喎。咁我哋去咗呢起點咧，就去上山啦。今日年初三啦，恭祝大家呢個新年快樂啦，身體健康。咧我哋可以上山啦，咁去呢個石屋山，咁啊預翻大概2個鐘度應該上到。你上獎上啦嚇。你笑先。而家北潭亞話，咁啊上就係獎上啦，希望2個鐘要上到去啦，大概10K 咗。年初三赤後啦，咁啊行山1樓啊。咁呢條路我都行咗3次左右啦，今日上呢個石屋山嘅，咁啊打下卡啦，經過呢個獎上，咁啊唔知今日有冇到花石啦，咁啊正常都有嘅嚇，應該嚇。呢條初段都有啲石級嘅，咁啊上到上面咧打橫行咧就山路嚟噶啦。今日天氣都幾好啦，大概19、20度啦，今日都有啲太陽嘅，不過今日都年初三啦，都好多人。好，今日望後邊見到藍蛇尖啊！咁呢個石屋山咧，大概就481米嘅。咁啊，見到佢休息地方坐下先嚇。大概10零分鐘到啦。咁見到個景都幾靚呢度，望到呢個萬宜水庫位嚇。啲路都幾好行啊，1個零鐘上到呢個獎上啦應該。呢度都幾多樓梯啊，石級。好，而家影咗後邊嘅景色先。哇，幾靚！麥理浩徑第3段啦 ，M051。牛耳石山咧就附近開始平路啦。今日易行好多，你睇唔睇收咗馬落啊？哇，今日呢條路都好多人行啊！睇下啦，幾多人？我哋見到個路牌，大概行喺中度啊，有水浪窩標誌啊。大概行咗1個鐘多少少啦，應該仲有半個鐘就到呢個獎上啦。咁啊都好快。呢段山路嚟講咧，就唔係話大上大落啦。咁啊有一笪平咁啦，就400幾米高啦，而家就咁啊直接去呢個石屋山嘅啦。行咗大概個半鐘，見到獎上喺度開始行，一個 Hong Kong T 嗰個充電發射站喺度，犀利啊！有埋個廁所添。我哋到咗呢個獎上營地啦，話都有啲人喺度露營喎。今日撞到呢個咧100公里嘅大陸嘅團啊，行4日喎，麥理浩徑啊，啲牛同埋睇下有冇豆腐花食啦。今日咧都好多年青嗰啲中國人咧過嚟行山，都幾犀利啊！睇啲裝備都唔少嘢啊，一個背囊我諗都幾千蚊啊，喺香港買佢哋話。呢度嘅獎上士多啦，咁我哋行上去啦，叫啲牛啊已經。牛啊，有 number 啊，呢啲幾難嘅佢哋。幾搞笑。好瘦啊呢隻好似。好，我哋士多食豆腐，年初三都開犀利啊！豆腐花食下要15蚊碗喺度，咁就有啲杯麵嘢飲嘅呢度。有啲清潔用地方，有法國獎賞喺度，唔知幾多年喺度。好啦，我哋開餐啦，有台自己好試下啦，開餐。好啦，食完到返我哋上山啦，狗咧小心啲啦嚇，有狗。呢個士多隔離一條路就可以上山嘅，呢個石屋山啊，呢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小心啲啦，見到狗狗就走開。我哋揾路上啦嚇。其實條路都明顯啦，已經。好，我哋呢度上石屋，冧樹就知啊，呢條路上就啱啦。行完幾條路嚇，大概咧應該10零分鐘就上到去啦。因為好近呢個獎上石屋山，不過呢條路就比較崎嶇少少啊，有啲爛嘅路啊。
穿過叢林啦，上面就呢個石屋山啊，呢度好啦，應該就到屋頂啦，我哋就嚟到山頂啊，石屋山，應該仲有10分鐘到啦，開啲咩山路啦，哇，3條路都好似咁難行緊嘅，哦，行左邊應該易啲啊，哎呀！好啦，望到啦，見到間屋仔啦，到咗石屋山啦，見到呢個發射站啦，應該係發射站啦，電訊中心啊 ，Communication Centre。咁我哋轉右邊睇下，見唔見到標高柱啦？發射站範圍已受監控啊，不能進入啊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嚟呢個發射站啊，好啦，到咗呢個石屋山標高柱啦，481米下。哎呀，上到嚟咧，見到間屋仔轉右就揾到呢度噶啦。OK， 咁呢個景都幾靚喎，下個濕落俾大家望下先。好啦，3560，有發射站喺度。行出去幾靚，今日有啲霧啊，咁我哋去另外一邊啦，呢個發射站嘅另一邊啊，即係停機坪嚟，去望下先。好啦，我哋行出去啦，呢個停機坪嚟嘅原來，啲柱子啊，哇，好多垃圾啊！咁啊，轉頭望咧，呢個就係發射頭啦。啊，呢個馬鞍山嗰邊啊，應該係井頭村啊，嗰邊啊，水浪窩。呢度有大埔啦，轉彎淡水湖啦，都好大呢。成日要落山，我哋標高處呢左邊呢條路咧，跟住呢個塔附嘅呢條路咧就落去啦。咁啊，落翻呢個深涌嘅，咁我哋就唔行呢個會，我哋出去啦，落翻去啦嚇，我哋你去鐵絲網啊！咁呢度都幾斜啊！大家落就要小心啊，真係揾嘢搲住落啊，要呢個鐵籠落都小心啊！呢個缺口啊，解手係咪？呢度又越斜越捉嘢，邊係見到個電視塔啊？呢度仲要絲帶行啊，因為都神秘啊！呢度啊，啲森林路咁啊，好窄條路，啲開路嘅嘢上翻嚟啦，就落咗條河度行，要睇絲帶行，呢啲路清晰咗啦嚇，望到嗰啲魚排啊！深涌嗰邊山泥傾瀉得幾犀利，冧晒嗰度。佢要落山呢度好斜啊，而家向住呢個蛇石坳方向行啦，跟住再去到深涌噶啦，咁啊出翻去，迷路指數好高啊，好多絲帶要跟住行。呢就係深涌啦。我哋見到呢個吊鐘花好靚喎，呢個景。都幾難行啊！我哋行咗大概1個鐘啦，差唔多到啦。去呢個石蛇坳應該係都幾崎嶇啊，攞成個鐘頭，我哋就嚟到咗呢個蛇石坳。落咗出嚟呢個大路啦，呢個蛇石坳啊，咁嗰邊有個蛇石，咁我哋過去望一望，咧都去過一次嘅，咁都幾特別嘅呢個蛇石啊，有個蛇影喺個石頭嗰度入去啦，應該呢個位嚟啦。咁我哋去望下啦。佢出十字架嘅指示啊，膠袋指示啊。蛇石呢個就係啦，大家幻想下啦，嗱呢有個蛇石啦，彎彎曲曲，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數到有幾條蛇喺呢度？好啦，咁就出翻去啦，跟住呢個深涌出發啦，我哋蛇頭特別行咗4-5個字左右，我哋到咗呢間屋仔啦，就應該之後就係深涌啦，後邊嚇。種田添啊！呢度1963年喺度。好，我哋到咗深涌啦，幾大塊平地，上1樓啊，好靚喺度。有間古老大屋啊，1938年啊。我哋而家去碼頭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行程咧。如果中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頻道啊。今日大概行咗就4個零鐘。
又話建議咧就直接咧就走回頭路好啲，不談貓走，因為呢條路落山咧都比較辛苦，我哋係落咗成個幾鐘下。好啦，我哋喺深涌碼頭啦，我哋等船走啦。今日日落幾靚啊！咁啊6:03度應該有船可以走啦。咁我哋錯過咗5點半個班，因為咁見到呢度有船咧去呢個西沙嘅話，Siria Sea 嗰邊喎應該嚇，好似暫時都係免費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啦。好啦，拜拜。